咁我哋要記住喺呢30至35分鐘入邊，考官係會諗盡辦法去點樣 fail 你，而作為考生嘅我同你喺呢段時間裏邊，我哋要諗盡辦法冇空位去令考官 fail 自己，所以我哋喺呢段時間入邊，我哋係敵人。喂，咪有冇開？上次唔記得開咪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enny， 歡迎翻到嚟我 channel。啲人成日話澳洲地大物博，出入都好似要揸好遠車咁樣。其實大眾有呢個睇法唔錯得晒，就好似以我自己個人為例啦，我自己已經嚟咗柏斯已經有10年啦，我就已經到一個地步，就覺得如果我喺呢度冇車揸，我係會死嘅。咁點解我要咁樣講呢？因為呢度嘅交通網絡咧就真係唔太完善啦。好似我求其咁樣舉一個例咁樣啦，淨係 weekend 你出街可能要等30分鐘先有一架巴士，普通你去超市買嘢你可能要坐10至15分鐘嘅公共交通工具。淨係我咁樣講呢兩個 example， 你已經可能覺得有啲唔方便啦。喺日常生活嚟講已經係好唔方便啦。咁所以今日我就想同大家拍條片分享下點樣喺西澳考到一個車牌，由0到100個過程全部話晒俾你哋聽，同埋一啲考路試嘅經驗。咁第一步就當然要考呢個筆試，攞呢個 learner's permit 啦。咁我哋就叫做 L 牌仔。咁呢度考車牌咧，只要年滿你16歲咧，你就可以考噶啦。咁去試場考試就會考你30條 multiple choice question， 答啱超過24條咧就叫做 pass， 就唔使讀書，唔使睇佢啲乜嘢什麼小書仔啊、小冊子咁樣各類嘢嘅，直接上去官方網站，佢有10幾條 mock test 嘅，做晒佢背晒啲答案就得噶啦。咁之後 pass 咗呢個叫 theory test 啦，就叫幫你做一個 eye test。其實呢個就好似平時你咁樣去眼鏡鋪配眼鏡咁樣啫，遮住一邊眼仔讀晒嗰啲英文字母。如果你唔合格咧，就要你到時揸車戴眼鏡嘅啫。咁搞咁多嘢咧，你就可以攞到個 L 牌，同埋佢跟住就會俾咗本 logbook 你噶啦。咁你就正式可以學揸車噶啦。咁你攞完 learner's permit 咧，咁就當然就係學揸車啦。咁喺西澳咧，就除咗一般去駕駛學校揾師傅學車之外咧，任何人持有西澳車牌滿4年都可以叫做 supervisor 去教你學揸車嘅。所以澳洲人咧好普遍就會自己屋企阿爸阿媽就教自己啲仔女學車嘅。咁當然如果你係留學生嘅或者剛剛初嚟報到，咁你就無可奈何，咁都要幫襯呢個駕駛學校啦。咁要學幾耐先可以考路試呢？咁喺西澳政府就要求你最少有50小時嘅駕駛經驗，而呢50個鐘入邊呢，其中5個鐘係一定要係夜晚嘅。當你攞咗 L 牌6個月之後，同埋你考路試之前呢，你仲係要考多一個叫 hazard test 嘅。咁呢個 test 咧就冇 mock卷，亦都冇可能會 fail 嘅，因為佢其實只係一個考你反應嘅一個 test 嚟嘅啫。佢就會叫你坐喺電腦前邊，就話模擬緊你揸車，而中間就會無啦啦彈啲人啊或者單車出嚟，咁你只要撳個 mouse 就剎停部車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咁如果你咁樣都可以 fail 嘅話咧，就真係唔該你為咗各位道路使用者着想，唔好害人，唔好學車。咁所以你唔好諗住一攞到個 L 牌咧，就之後就揾教練狂補鐘，1個月內就補晒50個鐘去，然後就去考路試，係唔可能嘅。因為你考路試之前，你要先考呢個 hazard test。好啦，當你滿足晒所有要求啦，咁我哋之後就係考路試，超級重要，亦都係好多人死喺呢 part 度嘅。咁考路試咧，全程大概就係30至35分鐘，主要分3個部分。第一就係普通揸車啦，就喺條路行啦。第二就係考你泊車。第三就係考你如何合法地 U-turn。咁佢就會基於呢7方面評分嘅。咁我哋要記住喺呢30至35分鐘入邊，考官係會諗盡辦法去點樣 fail 你。而作為考生嘅我同你喺呢段時間裏邊，我哋要諗盡辦法冇空位去令考官 fail 自己。所以我哋喺呢段時間入邊，我哋係敵人。咁考路試第一個秘訣就係切忌懶醒，唔該扮傻仔。咁呢個嘢點解呢？因為我知道有啲 case 啊，首先事先聲明呢個唔係我嘅 case。
有啲人咧就懶有型咁樣開大道門，未坐落去就測試，好瀟灑，好有型咁樣嘅。第一時間考官就打你大交叉，就叫你翻屋企。點解啊？因為佢會話架車有機會喺你 pass 嗰陣時就會行嘅喎，呢個係一個好危險，呢個係違反道路安全守則嘅喎。所以唔該你坐定定，扣埋安全帶先好掂個軚盤去 pass，咁就最安全嘅做法。第二，扮傻仔嘅地方咧，就係要 check 你個盲點，你可能就會輕輕望另下個頭，咁就叫睇到。但係考官係坐喺你隔離嘅，佢有機會係睇唔到嘅，所以甚至可能會話you didn't look, you didn't check your blind spot 而去 fail 你嘅。咁所以你要做戲，唔該你就做全套，俾個考官睇，係頭同身一齊轉 check 個 blind spot， 左右都係咁樣。你做得清楚啲，就話到俾佢聽，我係有 check 個 blind spot。咁第三個扮傻仔嘅地方就係喺個 stop 牌前面啦。好多人嘅習慣咧就係會差唔多停啦，就開始望定先。咁佢就會因為咁樣而喺 looking 嗰度 fail 你嘅。記住扮傻仔停定晒先望。咁第二就係考你泊車，呢度泊車咧就會分你三種。第一就係 forward park， 第二就係 reverse park。第三就係 parallel park。泊車你只能夠有一次改正嘅機會，所以大家唔該要善用呢個機會去 make sure 你泊車係泊到完美，白線內啊，架車係直啊，等等各樣嘢。如果你泊幾次都泊唔好嘅咧，佢有機會喺 flow movement 同埋 vehicle management 嗰度 fail 你嘅。而 parallel park 係好多人死喺呢度嘅，因為佢考嘅機會係好少，所以冇咩人會走去練。但係我係有備考過嘅，所以大家唔好大安旨意聽啲教車師傅話parallel park 唔使練嘅，唔使學嘅，你都要練。佢雖然考嘅機會係好少。第三就係考你如何合法地 U-turn。咁呢樣嘢咧就其實好關乎考場嘅時間同埋地點嘅。咁我喺呢度有一個建議俾大家，就係盡量避開工業區嘅考場。咁點解我會咁樣講咧？因為工業區嘅考場路面設計咧係非常複雜嘅，佢有唔同嘅十字路口啦，各式各樣嘅 stop 牌同埋 give way 牌啦，同埋中間佢個 speed limit 咧係有機會會轉嘅，所以你可能考試期間一時不留神咧，你就會因為超速而俾考官去 fail 你嘅，同埋加上你係唔會知道當日會係行啲咩路嘅，同埋考官對嗰個 area嘅陷阱熟悉程度一定會比你多，因為佢一日去可能行幾廿次嗰條路嘅。可能你會問啦，咁呢樣又唔得，嗰樣又唔得，咁我點可以避開佢啊？所以咧，我就強烈建議大家就揀喺 school zone 嘅時候去考。咁點解我會咁樣講咧？因為如果你揀嗰陣時去考咧，90%佢會帶你去學校附近周圍揸嘅。咁而學校附近嘅路面設計咧，基本上都係以 roundabout 同埋 give way 牌居多。咁相比起工業區嚟講咧，就已經係簡單好多噶啦。到最後啦，就係講錢啦。咁喺西澳考一個車牌咧，大概就係要3300蚊澳紙。乜咁貴㗎？咁呢3000蚊着咗90% 咧，都係嗰50小時學車嘅錢嘅。所以點解咁多澳洲家庭寧願自己教個仔女咧？就係咁解啦，因為佢可以慳翻嗰90% 嘅錢。咁如果你係初嚟報到嘅，又冇車牌嘅，咁你都要考㗎，都要焗住俾，冇辦法㗎啦。咁我呢條含有大量資訊嘅片咧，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想知道更多唔同嘅地方，又或者有邊啲部分我解釋得唔清楚嘅咧，就歡迎喺留言嗰度下低話俾我聽，我就會盡量解答大家嘅。咁到最後就記得俾個 like 我 subscribe 埋我 channel， 開埋個鐘仔。咁我哋 Instagram、YouTube 再見啦，係咁，拜。